機隔離有 M 嗰個門咯。哇！你而家嗰機撳咗啦。刷掉。喂，大雙邊要攞分嘅雙邊。睇啊，冇得睇。唉，有女人都唔同意。佢冇喐你唔使喐㗎，佢冇喐你唔使喐㗎。我傳話先，傳話先，打開，都係有啲低。手好，唔偷。OK。又玩大心跳，左右啲，有高啲，有大啲。boom！ 要命圈，翻入去啊！有加技，翻入去先，翻入內場先。喂，慢慢嚟，慢慢嚟。有姜啲，慢慢嚟，唔急住穿嘅。走啊！又係你姜邊，手一球，手一球。傳穩先，傳穩先。喂，砌多兩板出嚟擋啦對面。俾耐性啦，拉多兩板出嚟抽盤㗎啦，腳打啲㗎，跟住就。嗰度8個嚟㗎，6個嚟。120分鐘嘅生活。
佢啲時間預得幾充裕。咁佢 book 咗8個鐘嗰啲。好過 delay 吧？好過 delay 咯，即係你有機會可能打完先走。如果打晒，真係沒事嗎？沒事做。真的沒事嗎？他沒畫面的嗎？哎呀！佢要做呢個101台北101，有啊錄緊。呢度係咪收到音？咗啊！收晒啊！唉，慳睇到。一紅都有少少痛嘅啦。係俾梁哥傳咗。懷疑係。梁哥嗰日喺個 lift 度咳咗兩下，我已經收咗隊。我有啲驚人。應該冇事嘅。好似係你啲隊友嚟嘅啫。我啲隊友而家唔係我隊友。 No problem。點解？都唔係 Smile 嗰樣。唔係啊，都冇得跟 Smile。係落柯打啊！我已經 feel 到我隻腳好兩個。冇錯啊！先生舉旗啊！睇住條街啊，先生。你打！好認真咁望。睇線，打啦！車啊！我中意呢個選擇。Very good 唔緊要，手包啊！對面啊！猜落底啦！打啦！去波！係你好歌啊！打啦佢！咩味咁啊？好有味啊！所以而家贏咗佢哋嘅話，就要再打多場。喂，珍惜本權啊！珍惜下好冇？飲水思源，珍惜好。家傑，佢真打千年啊！家傑佢係咁，大波佢嘅打法就係咁咯，就係要救。出奇知啊！出奇得意。練得越快就越撚勁。喂，個底線企多啲人啦，頭太多啦，後排咧。喂，慢啊，慢。噴快啲！好似有真係，應該係真係。打咩啊？
我覺得要打第3場。第3場刺激。第3場生死戰，和咗即時死。定係佢會計埋嗰個人數㗎？佢應該係3波，唔計人數，真係要打第3場。打局數啊，3局數啊，局數啊，即係好似咁標3賠2勝。未啊，第3場。佢仲有場。嗌得咁大聲，輸咗個比賽就之前啲。打佢，有精彩！有精彩了，有精彩了！哎呀，哎！哎呀！打要打！啱啱冇打。喂，唔使出去啊！唔使出去啊！你壓到最佢就打啦！嚟啦！打！好嘢，先審！愛是審！注意俾佢抓嘢，抓嘢！絕地蛙盤！我優處咁拎到一條出嚟打。收晒，肥雞緊張，肥雞先緊張。贏一啦！贏一啦！贏一啦！會唔會過即場性騷擾？四隻！喂，
冇事係合理嘅，淨係我3地要死。死啊！咁咪出咯，佢誠實啊嘛 ，OK 㗎。唔係啊，因為唔緊要啦，佢誠實行埋出去咁要殺嘅。有經常咁動喺度唔得。贏緊嘅，贏緊嘅，你唔喂，攞出少少，攞出少少，佢去攞盤啦。喂，啲真係好厲害。我哋好高嘅係後面高嘅。根據朱福玲嘅定律，佢應該係越區啊。根據朱福玲嘅裁判規矩。係咪識得㗎？